係馬來西亞嘅 Doris。我從事 supermarket 啦已經有35年㗎啦。之前咧我係做 promoter 咯，跟住係做排貨員咯，跟住係做 sales 咯，做 sales 嘅，總共做咗35年。我做個工作咧就係要搬重嘢咯，要企咯，要爬樓梯咯。我哋喺 supermarket 嗰啲梯好高㗎，差唔多有2層咁高，好重㗎。導致我咧1年幾前咧，我仲可以骨刺，一對膝頭哥咧都生骨刺，跟住咧呢隻左腳又冇膠，咁樣咧好慘啊！嗰時候真係行路都不可咁樣，咁樣咧我就去睇中醫咯，睇咗好多個中醫都睇唔到冇效果，咁樣我就去佛典灣照鏡，照鏡就醫生講，我問醫生有藥食冇，要好冇？佢講唔可以啊！你呢個情形係只可以打膠咯，打膠係唔可以俾督到痛啫喎。哎呀，點樣好咧？咁自己又咁嘅年紀，如果得到咁嘅病，真係好凄涼。我又唔想累到屋企人。咁樣好在咧，我遇到個梁小姐啊，梁小姐就介紹呢個幸好長褲9分褲俾我着，着咗我3個幾月，我呢個右左腳唔痛咗喎，跟住係咪？就左腳都唔痛埋咯，而家我又可以踎咯，之前都唔踎得啊，依家行得走得咯，踎得咯，又可以跳舞咯。我真係好感恩梁小姐啊，介紹 Here 呢個微腸衣俾我。而家嘅我啊，媽呀，跳跳啊，真係啊，健康美麗啊係冇難度